Hello，大家好。咁隔離一個係Albert 啦，咁佢今日即係幫我做一個分享，因為佢做咗鼻鼾槍。不如我哋問下佢做嗰個過程，覺得個感覺係點樣㗎？開頭啲驚驚地咯，真係唔知條脷擺喺邊啊，又唔知打邊個位。但係做完之後都 OK，越嚟越細聲，越嚟越細聲。有冇痛唔痛啊？打落去嗰陣時，你痛唔痛㗎？有啲好似掂下掂唔通嘅，唔痛嘅，但係有啲 feel 啦，少少 feel 咯。係嘛？係少少 feel。咁你做完之後有冇話食嘢嗰方面有影響到？應該冇啊，係嘛？冇係嘛？完全好正常，可以做翻你自己嘅飲嘢都冇問題。係啊，咁你做咗幾次啦？咁你頭先好急不及待咁講到話越嚟越細聲，越嚟越細聲嗰個效果係嘛？咁由第一次做到而家幾次啦？咁隔離身邊嗰個應該可以有覺好瞓啊嘛？係啊，冇錯。係咪？佢最聽得到係咪？係啊，冇錯。哦，係咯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如果咧有呢一個問題咧，即係鼻鼾嘅問題咧，咁就可以嚟揾我哋 Pink Beauty 啦。咁今日好多謝Albert 真心分享佢個感覺俾大家聽。咁我哋今日就做呢個真實嘅個案訪問完畢，拜拜。拜拜。